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識中文字嘅時段啦。今日我哋要學嘅字呢，就係個人字啦。不如我哋睇下個人字有乜嘢筆畫啦。呢個呢，就係個人字，佢有兩個筆畫嘅，向左邊一撇，右邊一撇，左邊一撇，再右邊一撇，其實就好似個人行路咁樣啊。左腳，右腳啊，係咪好似呢？不如而家我哋一齊試下喺空氣中寫啦。大家擺出一隻手喺空氣之中，你可以用手指跟住我哋熒光幕一齊寫嘅喎。嚟嚕，向左一撇，向右一撇，好好啊！再嚟多次，左一撇，右一撇，做多一次先，左一撇，右一撇。嗚呼，非常之好啊！咁不如我哋講下一啲例子啊。呢度呢，有一個人 ，one person， 一個人。而家呢，就有三個人，三個人 ，three people。之後呢度有一個開心的人 ，a happy person， 開心的人，你睇下佢笑得幾開心。好啦，我哋不如一齊呢做一啲活動玩下啦。我哋一齊做個認字填色樂啦，游下顏色先。如果你有呢，你可以將呢一張嘅工作紙拎出嚟，喺我哋播緊影片嘅時候，你亦都可以一齊跟住做㗎。我哋今日就會用呢啲中文字嚟話俾我哋聽，要有啲乜嘢顏色嘅。準備好未先？嗱，如果係個人字呢，我哋就由綠色。如果你見到係有個鳥字呢，就係由紅色啦。不如而家我哋一齊游啦，開始啦！我呢就游好啦。但係如果你要多啲時間，唔緊要㗎喎，冇問題。你可以暫停呢個影片，到你游好顏色啦，咁就再播放返啦。係咪游好啦？游得好靚啊，做得好好啊！咁不如我哋玩第二個遊戲啦。今次呢，就要你喺呢幅圖畫裏面揾出三個嘅人字啊！俾啲時間你先，開始。時間到啦，你喺個熒光幕上面揾唔揾到嗰三個人字啊？用你隻手指出嚟啦！我而家開估咯喎，睇下啱唔啱先。三個人字喺呢度，你係咪揾到晒三個人字呢？
如果係嘅話，恭喜晒啊！好啦，嚟到我哋另一個環節，又畫又寫啦，係時候又畫下畫，又學下點樣寫呢個字啦。如果你準備好嘅呢，請你攞出呢一張嘅工作紙，你會見到有一間稻草屋，上面呢有好多條虛線嘅，我哋一齊練習下，跟住啲虛線一路寫，準備好未啊？攞好支筆未先？咁我哋就跟住啲線一齊寫啦。我哋就會揀其中一個開始，試下個左一撇，左一撇，係啦。寫完左一撇之後，你就可以做右嗰一撇，右嗰一撇啦。咁我哋不如而家一齊練習下啦。哇！我而家呢就加咗好多條稻草喺上面啊！但係如果你未得呢，唔緊要㗎喎。要多啲時間嘅話，你就暫停呢個影片，到你寫好啦，你再播放返啦。我等你啊！你係咪都跟住啲虛線畫好啲稻草啦？恭喜你啊！你做得好好啊！練習完嗰啲稻草嘅線之後，而家呢就可以拎出呢一張工作紙，真係試下寫個人字啦。記住，人係有兩個筆畫嘅啫，左一撇，右一撇。我哋不如開始寫咯，左一撇，右一撇，你都跟住做啊！大家需唔需要多少少時間啊？如果要呢，你就可以暫停呢段影片先，寫完啦就再播放返啦。你哋係咪都練習寫好咗個人字啦？做得好好啊 ！Miss Phoebe 俾個叻叻你先。好啦，話咁快，今日我識中文字呢個時間又完啦。歡迎你哋跟隨我哋嘅 Instagram、Facebook、YouTube 同埋網頁，我哋有啲咩新資訊就會喺上面話俾大家聽㗎喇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